聆聽人性，體會人生。Melody FM 年度劇場巨獻《心劫》第12集，導演陳少鵬，編劇楊小康，配音 JJ Tan、李美儀。本故事純屬虛構。浪翻湧半空，默離受大海中離去，急風掙扎心存。黑夜凌亂，駁船仍未反轉，何解沒信心氣旋？一直下沉淹沒着裂痕，仍在苦苦求生。從未信愛我的人埋沒了他良心，剩我孤單狂爭。在刮大風，這浪人隨水翻騰，愛海洶湧暴雨中，滿面惶恐。這波木船就快摧毀雨中，多麼壯烈情海英雄。這難傳來獨個心痛，無奈犧牲也沒法得到你認同。我哋都好耐唔好一齊行山啦。自從上次你入院之後，都一直都冇呢個機會。呢幾個月睇嚟好短，但係好似好長，因為實在發生咗好多事。每一件事嘅發生，代表佢即將過去。可以跨過去，總比棘喺中間嚟得好啊！我就係中意你睇得通透，雖然得個20幾歲女，但係思想成熟。咁好嘅女仔，點解仲未有男朋友啊？因為我將所有嘅時間俾晒白蓮芳咯。你咁講啊，我會內疚噶。咁啊唔使內疚，因為我可以喺工作上得到滿足啊嘛！真係噶，呢幾年可以同學生嚟做嘢。除咗喺公事上有滿足感之外，喺做人方面我都有所得着。你唔怕我呢個老人家沉氣咩？我自細就喺孤兒院長大，邊個係我爸爸媽媽都唔知。每次作文要寫我嘅父親、我的母親嗰陣，就係我最痛苦嘅時候。我真係想象唔到，真係想象唔到啲乜嘢，個腦係完全冇畫面出嚟嘅。嗰陣時真係好沮喪，好無助。不過入咗公司呢幾年，跟喺你身邊做嘢，唔知點解我有一種家庭嘅溫暖。哦，咁巧，同你一齊，我都有呢種感覺。你唔好講笑啦，我只係你 PA 嚟咋。PA 點解唔可以有呢種感覺啊？感情可以升華嘅，同事之間一樣可以逆轉關係噶。每次我見到人哋有完整嘅家庭，我都覺得好幸福。我有時候都會問自己，我算唔算完整啊？算，梗係算啦。雖然何太已經唔喺度，但係你仲有3個仔女錫你啊嘛。仲有美姨呢？有懷疑？又唔係講懷疑嘅，我知佢哋都好錫我，對我好好。我知你最擔心嘅係 Brandon 啊嘛，唔好怪我多事啊。其實我以前都覺得 Brandon 好食懶飛㗎，但係最近同佢相處耐咗，我覺得佢唔係我哋表面睇嘅嗰種人。啲人覺得佢係二世祖，我覺得唔係咯。其實何生你應該比我更加清楚。我都話你話頭醒尾噶啦，你嘅諗法幾乎同我嘅接近喎。如果有你咁嘅女就好啦。我高攀唔起啊！傻啦，眾生人人平等，千祈唔好講邊個高攀邊個啊！你攰唔攰啊？要唔要坐低唞一唞再行過？好好啊，我哋過去嗰邊坐啦。我扶你。慢慢。人老啦，次次話要行到最高嗰度，但係每次行到半山就喘晒氣。唔緊要啦，今日行唔到咪第日再行過咯。有啲嘢唔需要1日之內做晒佢噶嘛。唉，我驚冇乜時間咯。唔好亂講嘢啊！總有一日我會陪你行到最高峰，到時我哋插支旗仔喺上邊，好唔好？好好好好。
Hello， 美姨。咦，你啊？我仲以為全公司嘅人都出咗去食晏，估唔到 pantry 仲有人嘅，做咩？扮勤力啊？我就快食晒噶啦。咁又唔使食咁快，跟住啃親啊！一陣間啊，要我叫救護車啊，就麻煩咗我啦。做咩唔講嘢啊？我好得人驚咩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咁點解咁靜嘅啫？食不言，寢不語啊嘛。我冇其他意思嘅，唔好誤會啊。咁點解你見到我好似見鬼咁啊？冇，我就係想食快啲，然後出去趕完份計劃書啫嘛。你慢慢食啊，我出去做嘢先。咪走住啊！我煲咗啲湯，冬菇菜膽煲雞肉，仲加埋咗啲紅棗、淮山、沙參、玉竹、無花果、龍眼肉、雪耳，落足重料噶啦，不碗俾你飲啦。都係唔要啦，我仲有好多嘢未做完啊，唔該晒。長命功夫長命做，你挨病咗啊？邊個幫我姐夫手啊？哎呀，坐低啦。啲湯啊，好補噶，潤肺養肝養顏兼防癌。你哋啲後生仔女啊，淨係掛住做嘢，一啲都唔注重健康，第時老咗就後悔啦。好清甜啊！哼，梗係啦，我家姐生前教我煲噶噃，呢個啊係佢嘅獨門秘方嚟嘅。要綁住一個男人，就要先鎖住佢嘅胃。我家姐喺呢方面好得噶，所以啊嗰陣時咪養到何文安肥肥白白咯。美姨啊，我唔知你係咪想暗示啲乜嘢，不過我想同你講，我同何生，哎呀，冇嘢啊嘛，我知啊。唉，咁又係我後知後覺咯。哎呀，對唔住啦，嗰陣時不分因由就刮咗你一巴。嗱，我嗰陣時真係衝動咗噶，聽埋晒啲咩謠言，以為你真係狐狸精喎。哎呀，我真係蠢啊！就算唔信你啊，都信姐夫啦。不過嗰陣時你又唔怪得晒我噶噃，雖然我喺美國啫，但係成個白蓮坊啊傳得咁行，又好難怪我會誤會嘅。白蓮坊最唔好嘅地方就係人多是非多，尤其是係啲謠言，每次都一傳十，十傳百，到最後嘅版本啊，已經變到離晒譜。咁我今次翻嚟白蓮坊做嘢，又真係睇到你真係做得嘢嘅，唔係淨係得個靚字咁簡單。你又聰明啊，又能幹果斷，判斷能力又強，觀察入微，唔怪之得姐夫咁睇得起你啦。你啊係幫到姐夫手嘅，我都唔明啲人啊，點解要咁傳你哋有嘢嘅，真係離晒譜啊！你咁樣讚我，搞到我唔好意思添。嗱，我講真噶，我陳興美咧就好少讚人嘅，通常俾我讚啲人都斤兩十足噶，你都算係其中一個表表姐啦。咁多謝你喎。嗱，我份人咧就好均真嘅，係坐我就會認嘅。上次啊，我無端端咁刮咗你一巴，嗱，今次我還翻俾你啦，你刮翻我，嚟啦嚟啦，我準備好噶啦，嚟。好啊，我都覺得你應該還俾我。你吓就咁輕咋？就係咁咋？嗱，咁當我還翻俾你噶啦。係啦，大家互不拖欠。不過講真啦，你塊面真係幾滑。使乜講？我用啲護膚品啊，好正噶，下次我帶你去買，我識人有 discount 啊，而且好鬼死平添。好啊。果然一個澳洲嘅 trip 就馬上撻着咗。乜嘢撻着啊？哎呀，嚇死我啦！我仲以為邊一個忽然間喺我身後邊出現啦。你又冇做虧心事，驚咩啫？啊！你又喺返工時間上 Facebook？而家係食晏時間咯，玩乜都得噶啦。誒，我俾你睇啲相啊，
Sarah 同子琪啊一齊去澳洲嗰陣時影噶。Sarah 咧 po 喺自己嘅 Facebook 上邊噶，你睇下佢哋兩個似唔似情侶啊？咁佢哋去傾公事，私底下影相有咩啫？你以為啦 ？Sarah 寫啲 caption 咧曖昧到死啊！嗱，你睇呢句啊！佢哋兩個喺咖啡度影噶，寫住濃情咖啡香，漸打開心腸啊！使唔使咁押韻啊？你話佢哋冇嘢，我就死都唔信。八卦啦你！咩八卦？你去 Sarah 嘅 Facebook 睇下佢哋啲相，真係好唔簡單噶佢哋。我冇 Sarah 嘅 Facebook 噶喎。咁你就要 at 佢啦。今朝咧 Serena 話俾我知啊 ，Sarah 喺澳洲翻嚟之後咧，不知幾開心啊，仲送咗佢哋部門嘅同事一人一盒濃情朱古力啊，雪到。咁都唔代表乜嘢啫。Sarah 不嬲都好好笑容噶啦。咁郭子琪咧？佢點啊？佢哋今朝啊，兩個一齊翻工啊，睇怕都係一齊食埋早餐先至過嚟噶啦。或者喺停車場咁啱撞到咧。OK， 我再講多一樣嘢俾你聽。佢哋喺澳洲翻嚟之後啊，咪尋日咯，佢哋開始翻工啊嘛。Serena 話見到佢哋竟然用同一款嘅水杯啊，仲係有袋鼠圖案嗰隻啊，方唔係其中一個定情信物咩？咁喺澳洲買同一款嘅杯都好閒啫。點解我講乜嘢你都唔信噶？公司上下而家已經傳緊佢哋開始咗噶啦。而家 Topic of the Month 就係郭子琪幾時會成為何家嘅女婿？做好啲嘢好過啦。理人哋咁多是非做咩啫？就嚟2點啦，唔好再上 Facebook 啦。去澳洲嗰邊傾成點啊？幾好啊8年前我同你去過 Sydney， 我記得嗰度個機場有一間餐廳係專門賣牛奶甜品噶。今次去仲有冇見到啊？冇留意到喎。其實如果有時間，我都想去旅行。你好忙咩？一直喺度玩電話？唔係啊，啲 friend send SMS 俾我啫嘛。睇你笑得咁開心嘅，同佢哋傾咩啊？冇啦，普通嘢嚟嘅啫。你仲想唔想食嘢啊？啦，乜你仲未飽咩？忽然間想食甜品，你要唔要啊？我哋 share。唔要啦。頭先有個客 call 我，叫我出去傾啲嘢。你食完咗之後自己翻去啦吓。OK。OK。咁我走先啦，拜拜。You love me if you don't. I can't make your heart feel something it won't. Here in the dark, these fireworks, I will lay down my heart, but I feel the power.You know, no, you don't. 乜酒店啲人咁冇效率㗎？上一次未傾過一次㗎咯，今次又要再嚟，來來回回嘥晒我哋咁多時間。我係一個好忙嘅廢人嚟㗎嘛。因為今次白年坊35周年晚會，而且會宴開150位，對酒店嚟講咧係個大 project， 所以佢哋都係想傾得詳細啲啫。咁佢哋係咪唔想做啊？定係做唔掂啊？係嘅話換過第二間啦。我哋簽咗約噶，違約要賠錢噶。
如果真係做得唔好嘅話，我覺得賠錢唔係問題噶。而家都冇話人哋做唔好，只不過係佢哋要我哋嚟傾得再詳細啲啫。唉 ，whatever 啦，我希望今次係最後一次啦，不斷咁重複又重複，佢唔覺得煩啊，我都覺得沉氣啦。我發覺你都幾善變㗎喎，一時好投入，一時又好似一啲都唔着緊咁嘅。冇啊，我由頭到尾都冇着緊過。有時候我真係唔了解你究竟諗乜。乜你好想了解我咩？喂，你唔好嗌咁近嚟喎，呢個酒店大廳嚟噶。嗱，你都話係酒店大廳咯，眾目睽睽之下，我可以做啲乜？行開啲，坐遠啲啦。OK fine。唉，點解酒店嘅經理仲未嚟噶？仲唔落嚟嘅話，我走先噶啦。佢頭先 call 咗我，話會遲啲噶。喂喂，呢度有個鋼琴喎，不如我又再彈首歌俾你聽下。唔好啦，架鋼琴係俾餐廳表演嘅人用噶。冇事嘅，我要彈嘅話，邊個可以阻止到我？喂，你要聽咩歌啊？嗱，上次唱咗首《等》，今次聽下呢首嚟。你翻過嚟呀！喂，你唔點歌嘅話，我隨便唱噶啦。喂呀，餐廳啲人望住你啦！唉，我真係冇你咁好氣，我去洗手間。你哋都幾 sweet 啊！我哋，你同 Brandon 啊，小姐你誤會啦。你係我叫 Nicole，Brandon 嘅初戀。哦，Nicole，我諗你搞錯啦。我同 Brandon 只係同事，唔係你諗嘅嗰種關係。哦，sorry 啊，我仲以為你哋係一對添。不過頭先睇你哋之間嘅互動，好難唔令人諗錯隔離。我哋冇咩噶，至少冇一般情侶嘅親密舉動啊。有時一對情侶之間嘅互動唔使用動作嚟表達佢哋嘅默契嘅。係咩？不過我哋真係唔係你諗嘅咁。哦，咁又好可惜啦。我好耐都冇見過 Brandon 笑得咁開心。你知嘛？佢唔會立亂彈琴俾人聽噶。佢只係會對佢自己真係中意嘅女人先至咁做。咁你以前一定有聽過唔少啦。係啊，佢彈過好多俾我聽。老實講啊，我開始都係因為佢呢個才華而俾佢冧到噶。咁最後梗係因為佢嘅為人啦，同埋佢嘅性格而中意上佢咯。咁介唔介意我問一句，點解你哋會分手啊？係我衰，同佢一齊幾年之後，我中意上另外一個男人。我覺得嗰個先至係我真命天子。Brandon 唔係唔好啊，只不過好多時候中意將啲嘢收埋，我反而就乜都坦蕩蕩。Brandon 知道我中意咗另外一個人之後，佢無條件咁放手。喺我結婚嗰日，佢仲 sponsor 咗我成個結婚場地嘅佈置，並且仲祝我永遠幸福快樂添。估唔到佢係個咁大方嘅男人。可惜啊，你哋唔係情侶，我仲以為 Brandon 終於可以揾到佢嘅真愛添。不過我多口講句啊，Brandon 對你係有啲嘢嘅，而且仲唔係玩嗰隻啊。係咩？Sarah，架車就喺前邊，不如我揸過嚟，你去等我啊？唔要，我要同你一齊行過去。你驚我走甩啊？係啊，你睇我而家咪拉到你實一實咯。
OK 啦，我以後逃唔過你嘅五指山啊！哇！你以為我係如來佛祖啊？五指山？你係仙女，唔係，你應該仲係最靚過仙女嗰隻。哇！邊度有人講嘢咁核突噶？肉麻兼無趣。乜你唔知道天下間所有嘅情侶都係肉麻兼無趣嘅咩吓？望住我。以前都唔覺你口花花嘅。咁以前仲未遇到你啊嘛，遇到你之後啊，咩口花花、蓮花、牡丹花啊、玫瑰花啊、豆腐花都出晒嚟噶啦。你啊，難擊王啊！你咁難擊，點解我唔知噶？好多嘢呢，你呢家都仲未知，但係以後你就會陸續咁知道。例如呢？例如你而家知道咗我係難擊王，仲有你會知道，其實我唔係孤兒。吓？你唔係孤兒？但係嗰陣時你喺孤兒院講我係嗰啲嘢咧。話我依家唔係孤兒，係因為我有咗你。好衰噶！我已經心中富有，咁又點會孤苦伶仃呢？吓？你啊，你啲難擊啊，真係亂咁嚟噶。你睇你寫得幾開心，原來你真係好中意聽難擊噶。咁我以後咧就每日都講一隻難擊俾你聽。咁頭先算講咗未噶？唔算噶，我馬上就講一隻。邊隻啊？有啦！殺手最中意用啲咩番梘沖涼咧？殺手用咩番梘啊？殺手，哇，點估啊？唔估，諗下啦。殺手，你得嘅，你開估啦。OK 啦，係殺手鐧。呢個真係好難啊！好，再俾多一隻我啊！哇，仲要多一隻啊！OK， 有啦，有26條蛇比賽鬥快，啱啱編到 A to Z， 最後邊一條蛇係最慢 Z 咯，因為最後啊嘛，最後一個號碼梗係最慢嘅啦，啱唔啱先？ ？No，仲要估啊？係啊，諗下。W 唔係啦。唔係嘛？W 兩個音噶嘛？OK 啦，我開估啦。好啦，你快啲開估啦，費事俾你笑我。佘詩曼。啊？拍戲嗰個？係號碼 C 嗰條蛇最慢啊嘛，所以咪叫做佘詩曼咯。哇！你啲難擊真係一條比一條難。咩事啊？沙出入眼啊！你企喺度啊，我幫你吹。嚟，擘大眼。喂 Cammy， 你望咩望到呆晒啊？咦 Sarah 同郭子琪仲攬住條腰添，哇係，今次終於一齊啊！終於係啊，上一次咧，郭子琪送 Sarah 翻屋企，不過 Sarah 嗰陣時話佢哋只不過係 dating 啫，都仲未開始。我諗唔到呢個郭子琪都幾犀利，咁快啊追到我妹。佢哋 dating 幾時嘅事啊？唔係好記得啦，應該係幾個星期之前啩。我想去洗手間。喂 Cammy， 你頭先咪去咗噶咯？又去？唉，女人啲生理構造我真係唔明㗎。
講咩你都唔信噶。公司上下而家已經傳佢哋開始咗噶啦。而家咧 Topic of the Month 就係郭子琪幾時會成為何家嘅女婿啊？係啊，上次郭子琪送 Sarah 翻屋企，不過 Sarah 嗰陣時話佢哋只不過係 dating 緊嘅啫，都仲未開始。諗唔到呢個郭子琪又幾犀利噶喎，咁快就追到我妹。咦？做咩坐喺廳度唔開燈啊？瞓唔着。係啊，好攰啊，我去瞓先啦。點解你唔問下我咩原因瞓唔着？我點解失眠你唔好奇咩？唉，失眠好多人都有噶啦，點解要好奇啫？我真係唔想講啊，好攰啊！你冇嘢同我講咩？你今晚係咪有咩問題啊？點解你面色咁蒼白嘅？既然你瞓唔着嘅話，我沖杯牛奶俾你飲啊！唔使啊！你嘅情緒咁唔穩定，我睇怕我哋唔適合傾任何嘢噶啦。今晚我去書房瞓啦。你同我企喺度，你係想講今晚分房瞓，定係以後都分房瞓啊？ OK， 你想同我講嘢啊嘛，我就講，我哋分手。你終於都講出口啊！你喺度等咗成晚，你唔係想知道我俾啲咩答案你咩？我唔係想知道呢個答案啊，我係想你俾我一個好好嘅解釋，點解係 Sarah？ 點解我哋之間會出現佢啊？你聽邊個講噶？公司啲人已經傳開傳埋，你哋喺埋一齊啦，但我唔信。兩個人去澳洲公幹啫嘛，就係為咗公事咋，點會發生咩事啫？前幾日我哋一齊食飯，你心不在焉，一直喺度傳 SMS， 我咪信你講同朋友哈啦咯。但係今晚我親眼見到你拖住 Sarah 嘅手，攬住佢條腰啊！對唔住啊，你聽到嘅，你睇到嘅都係真嘅，我的確係中意咗 Sarah。唔會，你唔會 Cammy 啊，我哋大家都係成年人，你接受現實啦。你唔會中意 Sarah 噶，你係為咗報仇。自己報仇可以有好多種方法，點解要利用人哋嘅感情啊？點解要犧牲我哋咁多年嘅感情啊？或者你真係唔信，我已經冇打算再報仇，冤冤相報何時了？今日我揾你報仇，他朝你又插我一刀，何必呢？我已經諗通咗噶啦，過去嘅嘢就由佢過去，我想重新開始啊！而我愛上 Sarah 係千真萬確嘅事啊！郭子琪，點解你要呃自己啊？你而家執着嘅係你啊！我知你一時之間接受唔到呢個事實，但我冇得揀啊！我同自己嘅內心交戰咗好多次，我問我自己啊，一個係我並肩作戰多年嘅女朋友，一個俾我真真正正有愛情感覺嘅女人。如果係你會揀邊個啊？係咪？你會揀報仇？我同你之間已經升華到好似親人嘅感覺啊！但係 Sarah 就唔同，佢先至俾到我一個將來嘅畫面啊！你可以繼續呃你自己，不過我係唔會同你分手噶。你今日仲去邊啊？在刮大風，這浪人隨水翻騰，外海洶湧暴雨中，滿面惶恐，這波木船就快摧毀雨中。多麼壯烈情海英雄，這爛船來獨個心痛，無奈犧牲也沒法得到你認同。參與演出嘅有夏志強、陸文飛、李成雲、張曉婷、洪秀晴、李國偉、Wan Lee、鄧一玲。浪翻湧半空，勒離愁大海中，未懼急風掙扎心醉。黑夜凌亂，各船仍未反轉，何解沒信心氣旋？一直下沉淹沒着裂痕，仍在苦苦求生。從未信愛我的人，埋沒了他良心，剩我孤單抗爭。在刮大風，這浪
隨水翻騰，愛海洶湧暴雨中，滿面惶恐，這破木船就快摧毀於中。多麼壯烈情海英雄，這難傳來獨個心痛，無奈犧牲也沒法得到你認同。 Cammy， 不如傾下。你想講乜嘢？講你嘅復仇大計，講你嘅未來，講你有幾愛 Sarah？ 爹哋，你會唔會原諒我啊？你都冇錯，唔需要爹哋原諒。喺我何文安心裏面，你一直都係我最乖、最聽話嘅仔，你係最似我噶，你知嘛？爹哋啊！你終歸好選，命途仍未扭轉，盡力一點不過死戰。可是情願，面前無路可選，仍未願去講棄權。一直下沉淹沒着裂痕，仍在苦苦求生。從未信愛我的人，埋沒了他良心，成和孤單抗爭。在怪大風，這浪人隨水翻騰，愛海洶湧暴雨中，滿面惶恐，這破木船沒法抵擋快失重。多麼壯烈情海英雄，這難傳來獨個心痛，無奈犧牲也沒法得到你認同。在愛浪中，這靈魂求生不能，愛海洶湧共撲空，這難船中多英勇仍沒法抵擋着巨龍。悲慘故事聞這心痛，壯麗橋段10倍相送，無奈怎麼愛，沒法可使你動容。隨浪花湧進，讓我被活埋失蹤。